好啊，望住新鮮滾熱辣呢單嘢啊，前排好多經紀都推嘅呢個盤啊，我都落去睇過，不過始終好靜啊呢個位，唉，唔知點咁啊，平都係靜咯，好靜咯，個都大大件大大件喺正呢個富林漁港嘅入口嘅側邊，不過就呢、這個話就話土瓜灣道啦，咁個都話咩沙中線呢樣又成嘅時候，不過呢啲小心啊，總之 ，anyway 呢個就係土瓜灣道78-80號 W 地下56號啦，但佢唔係向土瓜灣道，向土瓜灣道直線好多喎，成個直吉城二啊，咁啊，但係就鋪係向呢個長寧街。近呢個上鄉道嘅，全部都係有啲車房位嚟嘅。咁一般香港車房位就 OK 啦，不過你話穩定收租 ，why not？ 因為車房始終有需求，但係而家佢始終呢個係交吉啊。咁啊，呢個位嘅時候租唔知租到幾錢啦，不過就一睇比較靜啲咯。咁啊，佢就今日啱啱報出嚟成交嘅，大概1000萬到啦，建築面積1000尺到啦，即係門闊12尺，深大概50尺到啦。12尺乘50尺你自己升成啦，咁啊高12尺到啦，咁啊即係 OK 嘅。不過就如果 if I have to name a price， 就唔好下下個都5分啦，但係。我就覺得4.5到啦呢個啦，因為始終比較靜啲嘅位置。咁啊，落去條街嗰度嘅時候，呢啲位因為太多呢啲香港呢啲位嘅鋪咧放售啊，咁啊有時要出甩手轉手未必咁容易。不過得個支持啊，望下咁有個圖蹟啊，所有資料你自己睇睇。包括買家咧，佢可能做個 research 啊，或者佢熟悉嗰行嘅時候，佢住喺嗰頭嘅時候，佢更加熟悉嗰個啊。咁啊，我熟唔曬咁多嘢，不過即係揀嚟嘅時候俾個分數俾大家做個參考。OK， 好，唔該曬。咁啊，唔想得罪任何人啦，多謝你先。